Hello，又係我啦！今日乘坐國泰航空由香港飛返北京，如常呢，我會先介紹下商務艙休息室，跟住行下香港國際機場，最後梗係介紹下飛機上嘅美食啦。先嚟睇下個酒單先。國泰有一樣嘢咧，真係最好嘅，佢個酒嘅款式非常之多啦，同埋我都未試過佢話呢款酒今日冇晒啦。我係試過其他航空公司真係有咁嘅情況，而且係唔止一次嘅。咁嚟到梗係飲翻杯先啦。坐喺呢個吧台咧，我諗大家都唔會陌生。係喺度放空嗰種狀態，同埋佢嗰個卡拉通係非常之舒適嘅。除咗擔擔麵之外呢，咁就今日有新嘢啊，有個冬陰湯米粉啦。咁個擔擔麵呢，個姐姐幾好嘅，見我好似有啲猶豫呢，好似想食雲吞，佢話不如幫你加幾粒雲吞落去個擔擔麵度啦。始終嗰句啦，老實講，呢個冬陰湯米粉佢個冬陰味又唔係好出啦，咁辣唔係好辣嘅，不過小朋友都始終唔會食到嘅，有啲啲辣啦。咁但係佢冬陰味唔夠重啊，不過可能驚有啲人係敏感啊，所以佢都冇落好重味。擔擔麵咧真係好食過北京嗰個商務艙嘅，咁雲吞咧都係好好食，即係個蝦係好鮮味啦。不過我今日就有啲失望啦，因為我上次嚟嗰陣時唔知係咪好早嘅狀態，今日呢，我入休息室嘅時候好似係9點零10點左右啦。咁嗰個銀針粉係超級好食啊，好食過個擔擔麵添啊。Bartender 好醒目啊，見我一舉高個電話就知我影緊呢一架今年新裝修嘅飛機啊。咁我即刻介紹咗兩下，所以我幾讚嗰個 bartender， 但係我冇 mark 低佢個名咯，係一個男仔嚟嘅，後生仔，好少呢啲 bartender 係好似外國嘅商務休息室咁樣會同你聊下你傾偈嘅，所以我覺得呢個服務係幾好，因為佢唔會俾到你高高在上嗰種感覺啊。咁再嚟一碗牛腩麵先啦，牛腩河啊，但係呢個牛腩河呢，河粉有啲太軟啦，冇乜彈牙。牛腩係 OK 嘅，清湯牛腩咁樣啦。牛腩唔硬㗎，即係好容易咬開嘅，小朋友都可以食咯。咁如果有埋嚿牛筋就最好啦。睇下女人幾貪心。最後呢，我就嗌多咗杯 champagne 啦，我先生就嗌咗杯 mojito 嘅，真係佢沖得幾好飲，即係唔會話太烈咯。好啦，食飽飽落去行下啦，仲有啦 Bobo， 我以為已經完咗添。我先生又俾 remote 話入咗入嚟啦，呢個袋可以卡住咗喺個行李箱上面，同埋可以孭住，好似係4800。咁我先生最後冇買嘅，因為呢我就撳住佢唔好衝動消費。永遠佢男人成日話女人買完個袋劈佢到啦，其實男人都會㗎。好耐冇影過香港國際機場俾大家睇。因為好似咧，你哋我唔知大家有冇發覺咧，以前咧一入即係出咗境之後，喺呢一個即係呢啲位置，你覺得係好多嘢食同埋仲要幾好食嘅，一 standard 咗係一個類似 food court 咁嘅問題。呢個兒童樂園好似幾好玩，不過佢好似閂咗，冇人入到去，圍住咗。哇，好靚啊！不過我年紀已經 over 咗啦。好。登機啦！唔好以為呢度排隊登機，原來佢哋喺度買緊蛋撻啊！係咪好出名啊？我又唔知啊。總之好多人喺度排咯。我情願食呢個 gelato。去親機場都衝鋒陷陣，好熱噶嘛。
好，上到機啦，咁呢一架飛機都係舊嘅裝修啦，即係唔係 Aria 嗰架機噶啦，因為短線啊，可能都係睇下個酒單先。而家佢直接納入咗喎，即係我見到有中國酒，即係除咗呢嗱如常啦，有法國嘅 Champagne 啦，咁同埋多咗中國寧夏嘅白酒嘅，都係 Chardonnay 嘅。紅酒就得一個選擇啫。咁跟住嚟到佢 classic cocktails，我覺得唔需要再介紹噶啦，佢全部都幾好飲嘅。到嘢食啦，嘢食呢，今日我同我先生都係選擇咗牛肋條咁嘅物體，牛柳啊，佢哋叫做個賣相幾好嘛。咁呢啲唔需要再介紹啦，即係果汁啊、椰子水嗰啲。嚟到啦，嘢食最期待嘅嘢食啊，國泰啊，再介紹多一次，國泰嘅中國茶 Jasmine Tea 係好好飲，一定要嗌。有生果啦，有頭盤啦，係帶子嚟嘅。然之後有個類似炒飯啦，我唔知係咪炒飯定係燜飯物體，跟住有牛柳啦，再加咗可能今日咧，即係仲係過年啊，所以佢加咗啲枝竹落去嘅。我先生一坐親飛機咧，佢都唔係好理我，我覺得個電視做咗佢個 partner。好，試咗個飯先。個飯呢，一撩落去，其實都知咩事噶啦。食完一啖噶啦，我覺得有啲似蚊蚊嘅狀態咯，可能真係唔係好啱我口味啦。不過都唔係第一次講噶啦，呢個話題國泰整，唔知點解個飯硬係佢就算白飯都係咁嘅感覺啊，蚊蚊咁。咁啊，帶子頭盤係幾好食嘅，同埋好 fresh 啊。咁呢啲係佢應該係青瓜嚟嘅，木瓜定青瓜，係酸酸甜甜嘅感覺。我覺得最好食係個頭盤加咗啲 mustard sauce 嘅。好啦，到個牛柳仔啦，牛柳個賣相係 OK，同埋加咗少少辣椒，有啲香口啊。小朋友都仲食到下嘅，即係我諗10歲咁樣 OK，但係如果再細，我諗佢食唔到，都偏辣嘅佢係，同埋個口味偏鹹咗少少，同國泰以往嘅唔同啊。但係送白飯係一流，所以我覺得反而咧嗰個飯配翻白飯會比較好少少。唔知點解今次佢會俾個呢一種燜飯，唔知佢究竟係咪燜飯搞到個飯一劈啦？咁今次終於都冇牛角包，唔知點解冇派俾我。我先生有噶吓，咁都好嘅，唔好俾我啦，嘥晒佢啦。嘆翻杯茶先，因為都幾漏嘅。咁今次咧有啲出奇嘅，因為以往咧就算香港飛墨爾本或者飛去其他外國國家都好，都會派對筷子俾你食飯，但係今次反而香港飛北京咧就得個刀叉羹咯。咁張台咧係有啲少少缺陷噶啦，始終都係舊式嘅裝修啊，冇得推前推後啊，所以小朋友就要坐翻近少少啦。今次終於派到我最中意食嘅士多啤梨味啊！咁就算大家知道都好咧，喺經濟艙都有噶嘛，哈根達斯家。不過咧，以前派開都係細杯，而家都幾豪爽喎，個派係派大杯嘅。咁今日 sharing 到呢度啦，多謝你收睇，拜拜。